張相7000幾個 like。喂，開正料飯喎，終於。首先要喺開始之前要特別鳴謝小薯茄係借出咗床地一張。特別鳴謝小薯茄啊！咁我哋而家係身處喺小薯茄嘅辦公室，咁佢咧入面有一個場景咧係一個家居嘅場景啦。咁咧又特別借用咗佢張床咧係進行呢一集嘅床邊含撚話嘅。有冇話有啲咩流程要走啊？我點知你？喂，你揾我上嚟啊？唔係，屌你！唔係，我想講琴晚咧，你收完台之後啦，係啊，1點幾無啦啦1點幾先至揾我咧，係冚師傅拗撚爆頭啊！即係有個聽晚有個特備節目嚇，床邊含撚話第一集括弧 K 最後一集就諗住揾你到感動到場。感動呢件事係好啦，戇鳩，因為咧係點樣咧？唔知點解由我聽到你話咩去完旅行放完大假之後，係翻嚟做床 week 啦，係啊，我已經係開始有少少 feel 到，我一定係會喺個床 week 度出現嘅，唔知點解。只能夠講你算醒我，我真係哭撚咗。唔係，跟住我後尾諗翻咧，係點啊？含 week 我有做過啦，係啊，米 week 我都有上過米爺嘅 week 啦，係啊，就做嘉賓咧又係。係啊，床 week 依家又上埋。床邊上埋。基本上咧，每次嗰啲咩懲罰要做一個 week 咧，係我都係要以嘉賓嘅身份或者主持嘅身份就上到嚟。咁其實同我做係有冇咩分別嘅啫喎。但係係咪先？但係最撚好笑嘅，你上星期先感動高。真係，屌你！我諗緊，我猶豫緊嚟唔嚟啊！講真，上個禮拜搞到咁咩感動離場。今個禮拜，屌你一個星期都冇，7日都未有，頭7都未喺過。我幫你數過。感動到場，我屌！我幫你數過。頭7都未有，第5，今日係第5日。我真係笑撚咗。今日係第5。屌你，起碼俾我過撚咗頭7先啦。唔係，屌你回魂夜個速度會有少少快得唱撚晒咩係咁先啦，然之後由九老師又屌唱到爭少少哭撚咗咁樣。啊！屌你第5日就只係。真係喎，唉！但係就係我哭撚咗。輸入啱喎，正確。OK。我哋透過 WhatsApp 傳送到呢個得唔得？嚟啊！你啊！咁啊，我哋啱啱已經係成功 log in 咗呢個The Week 噶啦。咁啊睇一睇先。冇辦法相信東京迪士尼排下隊，抬頭見到米師傅去。街，喂！屌你米老師個樣窿撚到啊！老師個樣窿撚到咁啊！唔係真事係嘛？我屌！識好撚窿喎！窿撚到咁啊！我屌！唔係因為米少咧，係佢成日都話佢唔中意去呢啲場地噶嘛。哇！我屌！但係隔離咧，仲喺度好 high 咁自拍緊咧，米老師個樣窿撚到咁樣，即係有嗰種雙影成趣嘅感覺啊！去東京頭1、2次咧，我咪去咗奧迪嘅都。係啊！米少每次都係話厭路啊。佢話我傻閪先去。係啊，佢話傻閪先去。係啊，但係冇辦法，帶女去就佢就係打賓單咯。佢就係咁傻咯。屌你老母！呢張相7000幾個 like， 唔撚係嘛？一張影到我細佬啊，仲話。不你呢個細佬，我屌！喂，米老師，使唔使窿到咁啊？米老師，唔使咁窿啊嘛？屌！係嗰啲人撞到佢哋咧先好笑，最好笑其實係嗰啲。其實係嘅。喂，開正料飯喎，終於。嗱，開始有啲腳，定係我哋要撳入去睇下佢先會 feed 俾我哋咧？係咪？我哋要撳下啲腳，咁佢知你要腳啊嘛？係咪咁？因為佢就派啲腳佢 AI 嚟噶嘛？係係咪先？係。咁佢就係要透過你撳啲乜，佢俾啲乜嘢你，咁我哋再撳多幾次咯。即係好似好中意咁樣，要中意到咧，你要撳幾次，要 like 同埋點樣啊？唔好啦，費事搞，我唔想搞到呢個烏煙瘴氣啊！始終阿公個 account 咧，之後佢哋都會睇嘅。
依家好似搞到太烏煙瘴氣啦，唔係咁好意思，費事阿公難做啊嘛，真係我哋真係係咪先，冚師傅？真係。好，始終係阿公 account，定你開個，即係你今晚翻去就開個新 account，屌啊，真係睇腳，齋睇佢。唔好，嗱，你下次咪可以翻嚟就係開你 account 睇咯，咁樣咧就係 too much 啊！係咪先？你開始翻去，你今個禮拜就係咁就見到啲腳就 like，下個星期一唔好，我堅持睇自己個 account 講真，我堅持堅持唔玩。堅持唔玩。